各位標迷，你哋好啊！又係我 number 7 Watch 豬仔。咁啊，今日第3隻嘅推介啊，而家下晝嘅3點幾鐘。咁呢就係一隻雞泡魚喎。咁啊，前嗰2日呢，豬仔介紹過雞泡魚嘅鋼帶㗎啦。咁係一隻 Citizen 嘅 ProMaster 嘅系列啊，係一隻自動嘅機械潛水錶。咁啊，機械錶呢，對於男士嚟講呢，就已經係吸引㗎啦。如果係潛水錶呢，再加上機械呢，就更加吸引，唔知你又認唔認同呢？咁啊，呢個係可樂色啦嚇，咁啊就唔係白字色喎，因為紅黑噶嘛，咁啊撞咗紅色嘅秒針，黑色嘅 dial。咁今次呢，豬仔推介呢一隻呢，就係配咗膠帶嘅。咁啊，因為有個標迷就話：我中意帶膠帶多啲喎，有冇膠帶啊？我又中意可樂色喎。咁啊嗱，呢一隻就係可樂嘅雞泡魚。咁啊，同樣啦，day 啦嚇，星期加日曆擺咗喺3點位置，做咗黑底白字嘅日曆槍。咁啊，叫得上潛水錶夜光就當然唔少得啦，係咪？咁啊，時分秒針加埋黑道上面點點咧，個夜光一齊嚟睇下先。哇，個夜光都好光亮喎，係啦，好得喎個夜光。咁紅色嘅紅色嘅 dial 啦，你見到佢，紅色嘅bezel 啦嚇，呢一橛就12點到3點位置，紅色嘅 bezel，咁啊配搭咗另外一邊咧就係黑色嘅 bezel，咁啊黑色嘅錶盤加上夜光，好啦，咁啊6點位置咧，我睇下寫咗啲咩喎？有 ProMaster 嗰個箭嘴 logo 啦，寫住 Automatic Diver 200啊，即係200米嘅防水啊嚇。咁好啦，呢隻錶咧。左邊標的嘅喎，有冇見到啊？左邊標冠喎，擺咗喺7點位置啊個標冠嚇，咁啊做咗一個螺旋式鎖標冠嘅，配合200米嘅防水。嗱，咁佢採用咗咩機芯呢？就係用咗呢個 Milta 嘅8204機芯。我哋睇下有冇停秒同埋手上鏈先。嗱，向下嗱，我哋試下向下轉動嚇，反翻過嚟先，頭先唔順手，我用右手開啊。咁向下轉動就係上發條嘅。佢上發條就唔係向上轉嘅，向下轉嘅。剔起咗之後呢，有冇停秒呢？係啦，8204機芯有停秒功能喎，有停秒功能嘅。咁我試下向上轉動，順時針方向校時間，校到去6點零鐘附近啲位置先。有啲阻力啊，幾好手感。半格就校嗰個星期日曆槍，半格呢，我哋試下剔翻入去先啊。半格我都要用呢個手先。順啲係啦，咁啊11、12、13、14、15、16、17、18，嗱一格一格跳喎，個手感都幾好啊！向上轉校星期校英文就跳英文啦，校西班牙文就跳西班牙文啦嚇。咁校完晒之後呢，撳住佢向逼住佢鎖翻緊個標冠。咁大概2圈領呢，就鎖翻個標冠啦。標冠上面呢，都有 ProMaster 個 logo 嘅。咁啊，另外咧錶身咧，除咗護冠位置啦呢度少拉絲啦，然之後側邊部分都做咗光身嘅拋光嘅處理。咁雞泡魚嘅特色咧就係咧，你見到佢咧搭1、搭3、搭5、搭7、搭9、搭11咧，都係做咗狗牙坑嘅5粒嘅狗牙坑，其餘部分咧就做咗拉絲花紋嘅，係啦，做咗拉絲花紋嘅。咁啊佢咧個鋁片圈咧就冇攞到最闊嘅，就係有個圓邊嘅位咁樣嘅收落嚟嘅。咁啊，又令你有個視覺錯覺嘅，呢個就係雞泡魚嘅特色。咁佢採用8204嘅 Milta 機芯咧，就21600嘅震頻啦，40小時嘅動力儲能，係啦。咁好啦，咁錶帶方面咧，亦都係做咗一條膠錶帶啦，咁亦都係有個握位喎，一膠錶帶有握位嘅呢度嚇，咁亦都有波浪呢個透氣位啦。咁亦都做啲透氣窿嘅，見唔見到啊？做啲透氣窿平腳。另外一頭咧就2個膠圈仔嘅油環啦，再加上咗一個不鏽鋼拉絲嘅針扣，係啦，拉絲花紋嘅針扣。咁睇埋個錶底先。嗱，錶底咧就做咗一個螺旋式嵌入嘅底蓋，咁上面都有 Citizen ProMaster 嘅 logo 啦嚇。咁啊寫住8204嘅機芯啦嚇。另外咧就 Japan Movement 啊，日本機芯咁樣嘅 Stainless Steel 不鏽鋼。好啦，反翻過嚟俾大家睇。嗱，成隻錶都有啲手感喎，雖然用膠帶咋，個手感都唔差喎。我覺得似應該超過100個 gram 嚇。試下磅一磅先，97.9個 gram 啊，100 gram 左右，98個 gram 度，係啦。好啦，咁啊度埋個直徑啦。嗱，望落個視覺咧就好似細隻啲嘅，但係度落咧就足44嘅應該嚇，足44 mm 嘅，我睇下係咪咯又 case， 哦唔係喎，呢隻細隻啲喎，真係42嘅啫喎嚇，
嗱，度落咧就係睇下先啊，應該點樣度先啱咧？度落就42嘅，42多啲，係啦。個厚度咧就係12度嘅，12度嘅啫。嗰個 lug to lug 咧就係呢個47、46.9。好啦，試下拼上手俾大家睇下咩感覺咧？一隻ProMaster 嘅雞泡魚。好啦，俾大家睇下咩感覺先。即係咧百事式咧同可樂式咧，我會中意可樂式多啲啊！唔知大家係咪咧？上一次咧我講介紹鋼帶嘅時候有百事式嘅，就配鋼帶嘅。咁但係我發覺咧可樂式都係受歡迎啲嚇，可樂式幾靚嘅。同埋咧，大家有冇留意到咧？Citizen 嘅雞泡魚系列咧，好多時咧雖然佢嗰塊玻璃咧就唔係頂級嘅，就唔係藍寶石啦嚇。咁但係咧佢好清嗰塊玻璃嚇，唔知點解好清嘅咧？佢應該做咗層 coating 喺塊玻璃嗰度，所以變咗好清澈嘅塊玻璃啊！咁好啦，咁豬仔推介幾多錢啊？1608蚊啊嚇，1608蚊嚇，咁啊平過鋼帶啦嚇，百鬆啲蚊啦嚇。咁啊，如果中意膠帶嘅標迷咧，咁啊聽清楚啦，1608蚊。豬仔有2隻現貨喺手，咁啊跟住聽日咧就應該有多3隻翻嘅，總共5隻嚇。咁如果中意呢隻標嘅標迷咧，就話俾我聽你中意可樂雞泡魚。係啦，喺呢個封面嗰度揾豬仔 WhatsApp 電話 WhatsApp 俾豬仔又得，打俾豬仔都得。係啦，話俾我聽你中意隻可樂嘅雞泡魚，想喺佐敦攞定荔枝角點攞。好啦，中意呢隻標嘅標迷咧，就唔好錯過我嘅推介啦。呢個真係好正嘅Citizen 嘅雞泡魚系列，係佢招牌嘅殼型啊！我同樣咧，我成日好多時介紹咧，我都中意咧啲殼型咧係佢自家設計啊，唔係抄嗰啲咩品牌品牌啊，抄啲 R 字頭致敬款㗎嘛嚇。咁咧佢呢個係自己獨特嘅殼型啦，雞泡魚系列啦，再加上咗佢左邊嘅標的啦，唔硬手啦嚇，即係擺呢度會硬手啲啊，左邊標的就唔硬手啦。如果你戴左手嚇，咁啊好啦，咁中意呢隻標嘅標迷咧就唔好錯過我推介，記得俾個 like 讚豬仔，豬仔需要你哋嘅支持。如果未訂我 channel 嘅話咧，記得撳埋鐘仔訂閱，好冇？下集見，拜拜。